大家好啊，我係咩啊？今日咧就會拍一個俄羅斯購入嘅啊呢個奧利奧啦，呢啲我哋叫奧利奧啦，即係其實係一個名嚟嘅啫嚇。咁咧其實都係喺一個一個蜜蠟裡面，然之後去切割出嚟嘅嚇。咁有啲咧，呢啲咧就係因為佢點解咧？佢有啲靈草喺度喺個蜜蠟上面，咁啊有啲似奧利奧係咪？咁所以你就會叫佢呢啲就係奧利奧一個蜜蠟啦，咁樣喺度㗎嚇。咁其實佢有啲植物喺裏面啦，有啲靈草，咁有啲就係白啲啦，係咪？白啲嘅，有啲咧就係琥珀咁樣一個植物咁樣嚇。咁嚟啦，呢啲咧就會係有呢啲咧就全部俄羅斯呢啲冇澳洲嗰啲咧，佢唔會有注膠嗰啲咁樣嘅嚇。係。咁呢一個咧個 size 咧係都係塔狀㗎，因為歐式好中意一少少塔狀咁樣嘅嚇。咁塔狀咧，你見到咧窄啲嗰頭咧就係26mm 至到31mm嘅，厚咧大約係6至8mm 左右到厚嘅嚇。戴上手睇下先啊，係咁呢個手牌嘅形式，歐式係好中意手牌咁樣嘅嚇。我自己咧就中意會戴上少少嘅，我自己就會咁樣去平時我哋襯衫咁配衫咁樣嘅，因為有陣時我工作咧，我就唔戴住咁樣，因為碰到啊嘛，咁我就會戴手牌，我就會戴喺呢啲位置嘅，咁啊好 fashion 嘅，你要襯衫咁樣嚇，有一啲襟輕嘅款啦，咁所以咧你就好耐你都唔會覺得老土㗎。歐式嗰啲你就都係嘅。好啊，我係阿 May，呢間店嘅店主。以下呢條片呢，就同新客戶啦講解我寄貨之前呢會點做嘅，點樣去確保你100% 收到你嘅貨品，而你收到嘅貨品100% 唔會出錯㗎。每一次呢，我寄貨之前呢，我都會好似而家呢個片咁樣一片過。我首先呢會拍攝呢個驗貨嘅影片啦，然之後直接好似而家咁樣一片過包裝埋去俾客人你睇嘅全程嘅包裝啦，同埋驗貨咧都係一片過，確保咧冇剪斷嘅嚇。咁包裝方面咧，大家都放心噶啦，我包10幾年貨，而且我用嘅係順豐快遞，咁所以咧喺包裝上面郵寄上面咧都係從來都未試過有損壞損毀嘅我好清楚點樣去包一啲石頭嘅貨品而唔會損壞嘅，咁大家可以放心。咁甚至乎咧，順豐快運有陣時我唔夠 bubble 紙咧，佢都會幫我包裝嘅。但係我主要咧，我都會自己包裝先嘅，因為我知道我啲貨品點樣包裝法先至唔會損壞啦，所以我唔會假手於人。咁至於如果額外俾順豐嘅，佢都係喺外圍咧再幫我包一層嘅啫。然之後我會寫上客人所有嘅資料，直接一片過去俾大家去確認無誤，我先寄出嘅。咁樣呢，可以確保客戶呢，你100% 呢係收到你要買嘅貨品，而唔會少嘅。咁我呢，亦都可以呢確認到呢，我包嘅貨品呢係客人要嘅，冇錯嘅，係唔會少貨品，因為保障到你同埋保障到我嘅。客戶確認到驗貨同埋包裝影片之後呢，我就會攞去順豐郵寄噶啦。郵寄時候呢，我確保呢冇記錯嘅話呢，我都會以我嘅郵寄嘅資料啦，同埋貨品呢再拍一次相片嘅，然之後我先俾順豐嘅員工去包裝嘅。咁然後呢，等我返到屋企呢，我就會將收據呢傳翻俾大家，通知大家呢，基本上呢，第2日嘅工作天呢就可以收到貨品噶啦。如果少用順豐嘅客戶呢，請你記住，順豐快遞呢，為咗防騙子呢，佢而家通知你取貨呢，全部都用晒官方嘅 Apps 噶啦，請你下載定。咁第2日呢，就留意順豐嘅 App， 官網嘅 Apps 咁呢，睇下有冇通知你去取貨，咁就好簡單噶咋。提防騙子如果有咩疑問呢，你就
上翻個 Apps 度 check 個貨品而家去向去到邊頭，再有咩問題咧就可以聯絡我查詢㗎。本店咧就拍片咧都係用 4K 嘅影片嘅，咁如果你覺得而家個畫質嘅話唔清楚唔好朦嘅話咧，咁就係 YouTube 咧佢個像素通常都同你咧自然調校到好少啊，可能係200幾或者400幾，咁你就要喺呢個設定上面咧將佢調校翻啦。好，咁喺個畫面 YouTube 嘅畫面上面咧就會有一個咁樣嘅，咁你設咗咧嗱畫質係咪啊？佢呢個咧就係1440啦。咁咧就係呢點選，你要睇翻你自己喎嚇。嗱，我最高咧去到 4K 㗎，我呢個影片去到 4K，但係每一個人嘅電話都唔同㗎嚇。我呢個係比較新嘅手機，新嘅電話嚟嘅，咁所以咧佢支援到 4K，唔係人人都得啊。但係起碼你而家基本上都支援到720或者1080㗎啦。如果仲係用緊一啲嘅舊嘅電話嘅話，咁呢個就係 2K 咁樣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個 YouTube 頻道嚟嘅。我呢個係就係專係放貨嘅嚇。咁個 YouTube 頻道咧，咁你可以揀選啦，直接揀去影片呢頭。主頁呢啲咧，你揀去影片。呢個直播嘅話咧，就係我係真係直播過嘅影片啦，同大家去有陣時我直播做飾物嗰個時候咧，我就會同直播一下嘅咁樣，咁大家我直播嗰時候你就可以同互動一下啦。咁咧就係點去影片，你就可以睇到咧我所有嘅貨品㗎啦嚇。基本上咧嚇或者有個補貨嚇。咁咧，而家咧你就會睇到我基本上咧有啲咧，我都會放咗喺個頭啦。咁我一個你咧直接咧點開去睇就得嘅啦。呢個 channel 咧就不設留言嘅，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咧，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仲有呢個 IG。仲有呢個旋轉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查詢嘅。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就睇實物購買嘅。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如果咧對礦物咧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仲有要開埋個通知小鈴鐺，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多謝，多謝你睇到尾啊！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就分享我嘅遊記嘅，咁咧就係睇呢頭 May Show 係啦，就係呢頭啦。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咧，請過去訂閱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